今日嘅反彈咧力度係弱啲嘅，因為美國嗰個2年期嘅債息咧升到4.164啊，比之前嗰幾個月咧都係仲要再高過嘅，年尾啊仲要加息添。咁啊，特朗普咧已經講明啦，話唔好加息啊，應該要減息。咁但係始終嚟講，嗱，油價又高企，個通脹率又落唔到。上星期公布嗰個美國嘅經濟數據咧又係幾好，咁所以幾容易咧累積埋嚟講咧，對於美國嘅通脹壓力咧繼續咧有一個叫升溫嗰個推動嘅力量。咁當然啦，要睇埋今晚嚟講咧公布美國非農嗰個私人就業數據，同埋嚟講咧，明晚咧就要公布 CPI 啦。咁啊，所以咧呢兩個數據咧係可能會進一步咧確認得到年尾會唔會有加息嘅可能性。咁但係而家嚟講咧，加息嘅機會率唔係好大，大約嚟講都係30%左緊嘅啫。睇翻而家嚟講咧，美股嗰個期貨都係立一啲啊，因為琴晚美國嚟講咧，納指100咧最高嘅時間咧係反彈咗差唔多足足400點嘅，收市咧就差唔多落到翻剩翻220點嘅啫。咁所以今日嚟講咧，對於港股咧嗰個升幅咧冇咩太大嘅助力，咁所以今日嚟講嗰個獲利空間唔係太大。如果你今日買佢咧，可能真係要搏今晚美股冇乜點跌嘅。咁但係美資行嚟講咧，就係呢個美銀就係話美股嗰個熊市嘅信號咧係有70%咧已經出咗噶啦。咁所以咧就呼籲咧就係啲人咧應該要趁而家有錢賺咧要獲利離場。美銀呢個說話對呢一個美股同埋港股咧都有少少嘅影響力嘅。